其實我哋呢個 program 咧，好多時候都會同唔同嘅品牌合作。咁我哋試過同 Swarovski 啦、Tory Burch 啦、Charles & Keith 啦、Max & Co 啦、Nike 啦，同埋今年我哋都會同 Valestra 去夾嘅。佢哋好多時候都係會覺得我已經有個品牌喺度，但係其實我哋點樣可以真係接觸到真實呢一班未來嘅年青人嘅客戶，變咗佢哋想真係直接接觸一班 Gen Z 嘅學生，從佢哋嘅口味啦、鏡頭底下咧去拍攝對佢哋呢個品牌嘅認知，令到個品牌知道，原來而家年青人係中意呢啲嘢嘅。首先我諗最重要係對自己嘅了解。我都好了解自己嘅 position，從而去睇下我同品牌究竟係咪一個 right fit。如果好夾硬咁樣套落嚟呢，我覺得係會好突兀，亦都唔係嗰樣嘢。咁當大家個 branding 係一致嘅時候呢，咁其實就好 smooth 噶啦。Ultimately 都係希望可以保持到自己嘅個人風格啦，同時你可以 achieve 到品牌佢哋想要嘅一啲 result， 咁就都係希望做到一個 win-win 嘅一個 output。其實咧，原來做一個老師或者同學生嘅關係，其實就好似一棵花咁樣，我哋就好似佢哋嘅根部咁樣，幫佢去吸收一啲營養同知識。同時間佢哋慢慢成長，變成大家都可以見到嘅時候，就係嗰棵花嘅花瓣，而去吸引到好多人去注意到。而我哋做老師就係永遠都係做 back end 嘅角色，輔助嘅。我哋都希望幫到學生可以真係喺個 future 嗰度發光發亮。即係我都唔係淨係學生嘅，但係我都會鼓勵我自己嘅 audience， 因為我有一堆比較年輕嘅觀眾啊 community， 咁我都係鼓勵佢哋繼續做。我相信 creative 行業喺香港唔係最容易嘅一行啦，咁所以我諗嗰份 passion 啦，嗰份拼勁係好緊要啦，咁所以就 keep 住嗰團火，就本住呢個心態繼續做就得㗎啦。